嘅有人咧就投訴，點解你講啲嘢咧，淨係同香港人講，唔係同大陸人講喎澳洲都好多大陸人喎，澳洲教會好多大陸人喎咁樣。唉，你有所不知啦。本來澳洲教會都有好多香港人嘅，但係咧唔知點解走晒。咁佢哋無無聊聊咁想揾條友咧講啲無聊嘢，越無聊越好，越無厘啦晒又好就揾啲我係咁吹你咧即係凝聚咧香港人個社區喺澳洲嗰啲教會咧就留翻俾大陸人翻啦，香港人話咧唔再翻教會啦佢哋真係咁所以咧對唔住啦，我哋呢個平台咧就盡量遷就翻香港人先嘅咁如果大陸人中意聽你咪聽咯，你唔中意聽我都冇辦法㗎，係咪先？OK 啦，